繼上星期四，香港家長聯會去到政府總部舉行新聞發佈會，抗議有學生團體向中學鼓吹罷課，藉此將政治鬥爭帶入校園嘅行為。即使有中學校長表示支持咧，香港家長聯會依然認為咧，咁未必能夠代表全校嘅意願，甚至有本地家長咧都係睇咗新聞之後咧，先知道佢哋子女就讀嘅學校咧係會參與罷課嘅。咁為咗表達眾多家長嘅擔憂咧，香港家長聯會今日就決定走訪香港各區啦，向市民派發單張，上面咧就印咗咧有俾家長同埋學生嘅信，希望佢哋咧喺參與同支持罷課之前咧要三思，考慮到後果。咁聯會咧就先喺旺角百步街咧向傳媒朋友講解今次行動嘅理念啦，咁然後咧就出發去尖沙咀各區啦。咁接載各位成員嘅旅遊巴咧就掛咗一幅橫額，上面就印有世界不只是黑和白等字句，咁希望喚醒咧學生了解到，就算大家嘅意見唔同咧，都無需以過激嘅行為咧互相對抗嘅。咁我哋咧成班義工朋友咧就嚟喺尖沙咀嘅地方咧就宣傳，就係話我哋反罷課嘅一個活動。今日我哋咧會走訪咧全香港港九咁多個區咧，就會將我哋反罷課嘅信息咧帶到俾香港嘅市民。咁嚟到行動第一站天星碼頭啦，現場咧就見到唔少市民咧都有攞聯會嘅單張同埋手帶啦，咁亦都有見到有啲旅客咧都有留意到今次嘅行動嘅喎。咁其實咧香港家長聯會最希望咧就係政治鬥爭咧可以翻返去街頭，而唔需要同學習咧混為一談嘅。唔好將政治嘅議題咧帶入去學校裏邊，因為學校咧係學習嘅地方，唔係學習鬥爭嘅地方。所以如果任何人要想搞政治鬥爭嘅，請離開我哋嘅和諧嘅學校，俾翻我哋一個學校咧好好嘅環境咧，我哋嘅小朋友咧去學習去讀書。政治係歸政治，學校歸學校，政治唔好進入校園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活動嘅主題。